咁將所有嘢加埋，咁喺 Perth 養車就大概係。Hello， 大家好，我係 Kenny。咁我喺之前嘅影片啦，都成日好強調啦，喺 Perth 呢度咧，你一定要揸車。咁因為呢度嘅公共交通啦，其實真係非常之唔方便嘅。咁但係諗嚟諗去，我又好似冇真正講過買車呢個 topic 喎。咁所以今日咧就想同大家分享下呢個 topic， 究竟喺 Perth 呢度我哋係點樣買呢個二手車，同埋中間有啲咩手續咁樣嘅，同埋最重要嘅就係呢度養車貴唔貴呢？咁呢條片就可能比較適合一啲初嚟 Perth 嘅觀眾朋友，同埋啱啱攞到澳洲車牌嘅新牌仔啦。咁首先我哋呢度係點樣買車呢？咁你買車嘅就當然要揾車啦。咁揾車嘅我哋就可以上 Facebook Marketplace 啦、論壇 Gumtree 啦，又或者上 Car Sales 呢個網站都可以嘅。咁又或者如果你係學生嘅，你可以留意下校園入邊嘅 notice board 啦。咁啊，通常可能有啲學生譬如讀完書啊，想賣車嘅咧，都會貼啲通告喺啲 notice board 嗰度。咁你喺嗰度周圍夾下咧，咁其實都 OK 冇問題嘅。咁主要睇嘅資料就當然係你嘅 model 啦、年份啦、自動波抑或手波啦、行咗幾多公里數啦，最緊要就係幾多錢咁樣等等啦。咁呢啲咧，我哋就叫 private sales， 就係直接同個賣家 deal 嘅，就中間冇牽涉其他任何人嘅。咁所以你要自己打電話或者 send 個 message 去約個賣家時間去睇車、去試車等等嗰樣嘢啦。咁 private sales 咧，呢度其實都算幾普遍嘅。咁因為佢價錢啦就會比較平啦，就冇咗車行中間嗰啲所謂嘅手續費。咁同埋係可以有啲講價空間啦，時間上亦都會比較彈性嘅。即係譬如你突然間你想 weekend， 你想夜晚去睇車試車咁樣咧，其實都冇問題嘅。只要雙方 match 到時間咁咪 OK 咯。咁佢賣家嘅目的都係想盡快賣走部車嘅啫。咁睇啱嘅你咪一手交錢一手交車時咯。咁所以其實經 private sales 呢個途徑咧，個過程其實係可以好快手嘅。咁但係有幾樣嘢大家係需要留意嘅。首先你要問個賣家攞本 logbook 嚟睇。第一，你可以睇下佢部車有冇定期做 service 啦，即係有冇好好保養部車啊，咁樣等等嗰樣嘢啦。咁二嚟，你就要睇下佢部車嘅 VIN number 啦。VIN number 我哋即係 Vehicle Identification Number 嘅簡寫，唔係車牌嚟㗎。大家唔好誤會啊！通常咧呢個 number 你就可以喺司機位門邊啊，或者車頭冚蓋嗰個部分咧都揾得到嘅。咁其實呢個 VIN number 就等同我哋手機嘅 serial number， 咁就每部車都唔同嘅，永遠唔會有同一個 number 出現嘅。咁你就要 make sure 本 logbook 上面個 number 同埋佢車身個 VIN number 係一樣嘅。咁我哋 cross check 呢個 VIN number 嘅主要目的咧，最主要就係要證明佢呢部車唔係偷翻嚟嘅。咁如果係一樣嘅，咁就證明到佢呢部車係經過正常買賣，係由第一手賣家就傳到落嚟。咁冇咩可疑嘅地方，咁咪冇問題咯。咁但係如果唔一樣嘅，又或者佢根本俾唔到本 logbook 你睇嘅話咧，你就要懷疑下佢有冇喺本 logbook 嗰度做過手腳，又或者 even 懷疑佢呢架車究竟係唔係屬於佢嘅。咁當然有啲車好舊嘅話，即係本身已經行過20萬、30萬公里，本身已經買得好平，幾千蚊咁樣，其實係有機會係可以唔見 logbook 嘅。咁所以喺呢個 moment 啦，你只可以靠你嘅直覺去覺得呢個賣家可唔可信啦。咁到底佢真係唔見 logbook 啊，抑或架車係根本唔屬於佢撻翻嚟嘅？咁就 based on 呢啲因素，你就要自己決定去唔去買呢部車啦。咁 check 完 logbook 就當然就要係驗車啦。咁就胎啊、迫力啊、燈啊、冷氣啊、喉啊，有冇漏油啊，有冇雜聲啊等等嗰樣嘢 ，make sure 所有嘢係完完整整，就唔好甩皮甩骨咁樣啦。咁之後就當然要試下揸下部車啦，即係個 alignment 係咪好嘅？即係譬如你堂軚係直嘅，咁架車就應該係向直行㗎嘛，就唔應該偏左或者偏右嘅。咁踩下佢個迫力，睇下 work 唔 work 咁樣啦。咁如果個賣家係第一手嘅，架車嘅年份比較新嘅話咧，你就要問下佢部車到底供晒未啦。咁如果未供晒嘅話咧，佢係冇權去賣呢部車嘅。
因為架車仲未係100% 屬於佢嘅。咁所以如果咁嘅情況，你就要先問下個賣家點樣 settle 個 loan 先 ，before 你去買佢部車啦。咁同時間又可以問下賣家，即係平時佢架車嘅用途係點啊？即係有冇出過啲咩意外啊？有冇啲乜嘢大小問題咁樣啦？即係問多啲呢啲唔同嘅問題，就去 make sure 你買嗰部車係正正常常，唔會話有啲咩問題存在咁樣啦。咁搞完咁多嘢啦，咁冇乜大問題嘅話咧，咁就俾錢咯。咁呢類嘅 private sales 咧，就通常係俾 cash 嘅。咁同埋買賣雙方都要填一份 vehicle license transfer form 嘅。咁建議就係即場填啦。咁就因為你係要雙方嘅簽名先可以作實嘅呢個 form。咁藍色 form 咧就係賣家去 keep， 紅色就係買家去 keep 嘅。咁簽好晒，咁就最好就7日之內要交去 licensing centre 嗰度，就俾政府搞手續啦。咁遞完張 form 之後咧，政府就會寄張單俾你，俾埋個稅，咁就完成晒成個手續噶啦。咁呢個稅咧就係大概車價嘅2.75%，再加多 around 20蚊嘅轉名費啦。咁如果你覺得自己唔係太識驗車，驚俾人呃，怕買部爛車翻嚟嘅話咧，咁你可以去車行買二手車嘅。咁價錢就當然會貴少少啦。但係佢中間就有1年嘅 warranty 包埋嘅，咁 within 呢個 warranty 咁有咩問題嘅話，咁咪入車行數咯。咁車行賣俾你之前，亦都會 check 好晒各樣嘢，正正常常係 work 嘅，咁佢先會賣俾你嘅。咁就唔同 private sales 咯，因為 private sales 由你簽咗紙嗰個 moment，架車有咩問題咧，就即刻入你數噶啦。咁你就冇得話揾翻個賣家就賴佢話，哦，你賣部爛車俾我，冇呢樣嘢嘅，呢樣嘢係唔存在嘅。咁所以呢個就係 private sales 同埋經車行買二手車嘅最大分別啦。咁可能你會好奇啦，咁到底喺 Perth 呢度買二手車會唔會貴呢？我會話大概7000蚊至到10000蚊呢個價錢，呢個 range 咧都可以買到一部正正常常嘅5座位私家車咯。即係唔會話好殘，亦都唔會話十分之靚咯。即係年份就肯定 over 10年㗎啦。因為通常如果少過10年嘅話咧，就應該會 over 10000蚊呢個 budget 嘅。咁公里數就可能 around 10零萬呢個 range 咯。咁即係如果大家第一次喺 Perth 揸車啦，咁我建議大家先唔好買咁靚住先啦。咁即係起碼揩親啊、撞花你唔會肉痛先啊嘛。咁即係揸幾年先熟悉晒呢度嘅路面情況啦。跟住到時先去換車又好，買新車又好，到時再算啦。咁我嗰陣時初嚟到 Perth 都係咁樣嘅。咁我係2014年攞到車牌嘅嗰陣時，咁嗰陣時都仲係讀緊書。咁我就係揸 Nissan Pulsar 呢部車嘅，即係當初考完車牌嗰陣時。咁前後呢部車都揸咗5年時間㗎啦，都即係平時都係返學啊、出街啊、買餸啊呢啲比較日常嘅 routine 咁樣嘅。咁到我讀完書啦，即係開始返 full time 啦，就儲咗少少錢，咁先買我而家呢部 4-wheel drive 嘅。咁就然後就賣咗部 Pulsar 走咁樣啦。咁大概喺 Perth 揾車買車中間嘅手續咧，大概就係咁樣啦。其實都比較 straightforward，都唔會話好複雜嘅。咁買完車啦，咁就當然要去養部車啦。咁呢度養車最主要包括嘅使費就係牌費啦、保險啦、有錢同埋做 service 嘅。咁其他你要幫部車打蠟啊，又話裝飾下部車啊，整下貼紙嗰啲咧，我就唔計你啦。即係先講啲最 basic 嘅嘢先，俾大家有個 concept 先啦嚇。咁首先牌費呢樣嘢啦，咁西澳咧就係唯一一個州係用重量去計算你架車嘅牌費嘅。咁即係你架車越重咧，你個牌費就會越貴啦。咁普通5門私家車或者中型 SUV 呢啲咁嘅車款咧，就大概300至400蚊一年左右。咁如果你好似我揸 4-wheel drive 咁樣啦，咁就去到500蚊呢個 range 㗎啦。咁交牌費嘅同時啦，政府亦都會強制你去買一個第三者保險嘅。咁上次我撞車嗰條片亦都有提及過啦。咁呢個第三者保險就係只係包人命傷亡嘅，就唔係包財物嘅。咁呢個保險就大概450蚊一年左右。咁所以 total 牌費交俾政府就係你架車本身個重量嗰個錢啦，再加埋呢個第三者保險，
咁兩個夾埋一齊就可能講 around 800蚊左右一年啦。咁之後就係買保險啦。我會話極其量，你幾唔信保險都好啦，我都建議你都起碼買翻一個第三者保險。即係萬一你出街揸車撞到架靚車 ，let's say 你撞到架波子嘅話咧，同時間你又冇保險喎，咁我唔知你要啃麵包啃幾多年去填呢筆數啦。所以就算你幾唔 care 自己部車都好啦，即係每年都俾少少錢買翻呢個保險，咁去預防呢啲咁不幸嘅意外啦，係嘛？咁保險 exactly 幾多錢咧，就其實好難講嘅，因為好 depends 你架車嘅年齡啦、市值幾多錢啦、你想揀嘅墊底費係幾多等等各樣嘢咧，即係呢啲因素都會影響你最後保單個 total amount 嘅。咁但係其實第三保架車都係差唔多嘅啫，因為佢係保人哋架車就唔係保你架車。咁頭先我就幫大家上 RAC 呢個網站篤一篤過下，咁啊第三保咧大概就係 around 250蚊一年嘅。咁全保啦，我哋叫 comprehensive insurance 啊，咁就開始真係好睇你架車市值幾多錢啦。咁你架車越新嘅，咁就當然越貴啦。咁可能就係500蚊至到1000幾蚊一年咁上下啦。咁之後就係有錢啦。咁我會話平均大家一個星期一缸油啦，咁啊其實都非常之正常嘅。咁而家汽油好似大概 around 個3文錢一 lit， 咁當你一次入40 lit 咁計啦，咁一個星期都 around 50蚊，咁一個月即係200蚊㗎啦呢度。咁但係呢啲都好睇返大家嘅生活模式啦。咁即係如果大家嘅活動範圍係比較多嘅、比較頻密出去嘅，咁咪要入多啲油咯。咁你冇走得咁頻密嘅，咁咪入少啲咯。咁之後咧就係做 service 啦。咁澳洲人平均一年揸車都會揸到2萬公里嘅。咁當你架車每1萬公里做一次 service， 即係你1年之內咧都應該會做到2次 service 嘅。咁 service 呢樣嘢亦都好 depends 你架車嘅公里數嘅，即係有陣時又會大 service， 有陣時就會細 service 咁樣嘅。咁我會話 average 大概你當500蚊啦一次啦做 service， 咁你一年呢度咧都要 around 1000蚊左右啦。咁有樣嘢喺 Perth 揸車嘅好處咧，就係好多地方都唔使俾泊車錢嘅，即係翻屋企自己有自己嘅車房啦，去超市買餸啊，去做 gym 啊，咁出邊都會有個好大笪空地、大笪停車場咁樣嘅。咁除非你真係譬如去 city 啊，去一啲 outlet 買嘢，去商場買嘢，就可能先真係需要俾停車錢咯。咁所以喺養車嘅費用嘅話咧，其實唔使俾停車錢，應該都會慳咗好多嘅。咁將所有嘢加埋，咁喺 Perth 養車就大概係5000蚊一年啦。咁呢個數字咧就其實未加埋洗車啊、換胎啊，或者一啲好比較突發性嘅嘢發生啦。咁所以最後大家我覺得80% 應該都會高過呢個數嘅。咁但係我相信呢個數字啦，就其實應該都算係平嗰堆嚟嘅。咁即係喺香港揸車，我覺得應該淨係俾停車費都應該唔止呢個價錢啦，係嘛？咁 anyway， 今條片我就分享咗喺 Perth 到底係點樣買車，點樣去養車咁樣啦。咁即係俾大家一個 concept 咁樣啦，就希望可以幫到一啲將會嚟 Perth 生活嘅觀眾朋友啦。咁好啦，咁我今次呢條片咧就嚟到呢度啦。如果大家中意我呢條片嘅話咧，就記得俾個 like 我 ，subscribe 埋我 channel， 開埋個鐘仔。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係咁，拜。